過嚟嘅嘛，你食緊嘅咧。拜拜。上面後面啊，好，拜拜。Starting from the 25th of January 2026, passengers must wear seatbelts fitted. 搭乘人士，座位里设有安全带，乘客必须佩戴。個順路係慢嘅嗬。佢係咁嘅，兜一定兜呢度。兜。平時你搭啲巴士去到都要7、8個字嘛。係啊，都要幾個成個鐘㗎。起碼7、8個字。但係你搭馬鐵住嗰啲嘅都係一樣啊！我哋坐快包係差唔多，都係差唔多鐘。係啊。你經常出嚟知道？我日日都同個仔出去咧。哦。個仔同我哋飲完茶一齊，我同個仔一齊。哦。你靠佢哋識煮啊？佢好叻㗎煮餸，好好食嘅煮餸好叻。你買啲嘢擺低佢就全識得煮。即係呢啲比心機仲要啲人咯，有啲都唔係自己嘅，你趁啲人打電話。我呢個講明唔會，即係總之你靠自己就唔可以同我日日佢一日同我個孫玩。我哋有閉路電視成日睇到㗎嘛。哦，即係叫到我成日玩電話。係啦係啦。有啲唔係同你咁講㗎嘛，呢啲玩電話。多啲多啲。咁有時你嗰啲即係大家我哋當佢屋企人咁樣招待嘅。更加好。喺埋嚟文化都係。人哋咩人都有，有啲真係唔好嘅。文化博物館。嗰啲人食，見到都飛人。我話見到嗰個男仔啊，嗰個飛人係。座位以前有安全帶，乘客必須佩戴。嗰人好後生。Starting from the 25th of January 2026.